各位錶朋狗友嘅兄弟們，大家好啊！咁咧今日我哋做一個呢個手錶 Visa Watch 嘅開箱啦，係啦。咁啊係有個紙皮盒嘅，咁當然啦，運嘅時候咧就會有一個紙皮箱啦，但係我多一個紙皮箱去做保護嘅。咁啊上面一凸字啦，有我名即係 Visa Watch 喺度咁嘅樣啦。咁打開個箱咧，都幾實正啊箱，係。咁打開個箱咧，咁就有張 receipt 啦，咁就唔擺俾大家睇啦。咁有個盒，有個人造皮嘅盒啦，寫住 Visa 咁樣嘅。咁我睇埋喺二邊先，係啦。咁啊，除此之外咧，仲有一塊nano fiber cloth 嘅。咁呢一塊布咧，聲稱係可以抹呢一個相機鏡頭嘅，即係比我哋抹眼鏡嗰啲咧更加幼細咁樣嘅。係啦，咁啊價錢都貴啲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有兩張卡俾大家啦。咁有一張咧就係保養書啦，係啦。咁但係我哋自己咁熟，梗係終身保養啦，係咪先？咁啊後面咧就有呢個啦。不過咧 QR code 嗰度咧，我諗你再設計過，可能會褪翻前面放大少少，因為發覺 QR code 好似唔係咁容易嘟得到。咁咧為咗滿足一啲朋友咧嗰啲叫做中意拍攝嘅一啲玩法啦，咁我哋買兩個組俾佢哋嘅。咁呢一張卡咧就係5方位調校嗰個記錄數值喺度咁樣，係啦。咁啊有少特別啦，即係起碼俾大家知道我哋隻錶究竟嗰個喺5方位嘅表現係點樣樣咧咁樣。好，拎開少少先。咁啊呢啲嚟個主角啦。咁主角咧就係隻錶啦。咁啊打開咧，咁一隻錶咧就因為佢呢個盒咧下面嗰度咁樣凹咗落去咧，令到隻錶咧好容易咧朝向上。所以成隻打開嘅話咧，你一睇咧，你都會見到隻錶大全貌，就唔會話有啲俾人遮住嘅感覺咁樣咯。咁佢就唔係拍樓嘅，成個褪出嚟嘅。咁呢個盒仔你可以重用去旅行啊，咁都幾方便咁樣。咁之後就有一隻錶啦咁樣。咁隻錶比尋日俾大家睇過㗎啦，都冇乜特別。咁尋日兄弟們講得好好啊，即係呢個扣咧，咁我哋要會訂嗰一批啦，就20/16咁樣嘅，同埋啲皮會再薄啲，令到睇落會再斯文少少。咁成個配件咧放晒喺度咧，就係有咁多嘢啦，咁樣啦。咁呢個配件咁樣嘅 setting 啦，即係當然會執得好少少啦。咁就會放上，依家就會準備寄過去美國嗰邊做雜誌啦。但係呢一個 setting 我亦都會放喺我哋日本 Good Design Award 嗰個 counter 嗰度咁樣咯，係啦。好，咁啊多謝大家收看。好，send 俾我。